祈福還神幾時適合？有咩化寶產品選擇？咁咧正常咧有好多老人家就話正月15前祈福嘅，其實唔係嘅。其實你想祈福咧，幾時都可以祈福嘅。祈福咧正常咧就要還嘅，因為你有求有借就有還啊嘛。即係等於你去觀音借庫一樣啫嘛。你去觀音借庫借咗翻嚟，你去到年尾你都要還噶。其實道理一樣嘅。咁還神衣紙有咩選擇咧？如果簡單啲，你話容易化寶嘅，就係呢啲還神呢啲盤啦。搭好晒噶啦，你哋買咗翻去咧就唔使搭噶啦。你上炷香品聲還神咧，你還咩神就買咩衣紙，我哋幫你砌好晒。但係呢個盤咧要提前預訂嘅，因為冇聲特嘅現貨喺度。咁呢個盤咧就大路啲咯。亦都仲有一個咧叫壽金龍珠，咁呢個亦都係要訂購嘅。嗱，呢個盤咧嚴格上嚟講咧係拜乜嘢神明都可以用嘅。就呢個叫壽金龍珠，我相信出邊應該係冇噶啦，冇得賣嘅啦。呢個係我哋莊師傅研究出嚟嘅。咁除咗呢兩個還神或者祈福嘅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第三款。第三款咧就係呢一款，亦都係我哋莊師傅同我哋研究咗出嚟，我哋祈福還神都可以嘅，各樣神明都可以啱用嘅。如果大家有呢個需要咧，可以提前登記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白香燭啊！